佢好似會喎喺紅磡唔知仲有冇擺檔鐵打咧？佢有鐵打館嘅咩？中發鐵打啊嘛。係佢嘅咩？嗰個中法係佢呢個中法咩？唔係嗰個中法，佢嗰路有個嗰個中法幾歲係啊，嗰個中法唔我去嗰時係都唔係呢個係啦。佢好似喺紅磡唔知仲有冇擺檔鐵打咧？佢有鐵打館嘅咩？中發鐵打啊嘛。係佢嘅咩？嗰個中法係佢呢個中法咩？唔係嗰個中法，佢嗰路有嗰個中幾法歲係啊，嗰個中法我去唔嗰時係都呢個。佢好似喺紅磡唔知仲有冇擺檔鐵打咧？佢有鐵打館嘅咩？中發鐵打啊嘛。係佢嘅咩？嗰個中法係佢呢個中法咩？唔係嗰個中法，佢嗰路有嗰個中法幾歲係啊，嗰個中法我去嗰時都唔係呢個。